Hello everybody， 我今日沙撈風，我今年3歲，我今年呢，我今日踩單車，踩幾個轆啊？踩2個轆，使唔使輔助轆㗎？唔使，開唔開心啊？開心，好玩啊！好玩，好玩啊！叻唔叻啊？叻，太快啦！好，我哋上車啦，好唔好？2、3、4、5，上腳，上腳，踩住腳落去，踩落去，OK， 好，做得好好，做得好好，OK，得啦，好啦，呢度好，咁你俾啲力啊，把部腳咁啊，把部腳咁樣先有力㗎。我練習緊啊嘛，我都未識踩單車。係。